大家好，我今日就嚟同大家講下易來福嘅登入系統啦。咁入到嚟呢個畫面咧，將你個會員號碼同埋個密碼輸入之後咧，再加埋個安全碼。安全碼輸入咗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登錄啦。咁嗱，入到嚟呢個畫面咧，咁你會睇到咧，睇到你個主畫面咧，譬如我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一區啦，因為我哋係雙區嘛，呢度有一區嘅分數啦，二區嘅分數啦，咁啊仲有啲你嘅級別啦，咁特別要留意下咧，就呢個嗰個套餐啦，你到幾時嘅？到幾時咧？你就要考慮下你個復購啦。咁因為呢個賬戶咧就做咗一次復購咧，咁所以咧佢係去到26年嘅1月18號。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你嗰個獎金啦，即係話你所有嘅積分，都係通過呢啲積分嚟計算噶嘛。獎金係通過呢啲積分嚟計算嘅，咁就睇下你沉澱咗幾多啦。咁佢就話即係原來有9000幾分，今個星期冇，咁啊所以咧就係都係沉澱咗9000幾分。咁當然有二區嘅一啲數據喺度啦。咁通常咧，如果假如間你啱啱入咗單咧，就會喺依度咧就會有一個叫做模擬獎金。一入咗單咧，佢就有個模擬獎金，就會喺依度顯示啦。咁當然你嘅賬戶號碼就喺依度顯示咗嚟啦，係。咁話嗱，依度咧亦都係你嘅二維碼嘅連結，咁你可以將呢個二維碼咧發俾朋友咧，咁佢哋就可以註冊喺你嘅下邊噶啦。好，咁我而家咧就嚟講下咧，如果你要復購咧就喺下邊呢度嚟做一個復購啦。咁要譬如講我哋撳入去試下。咁我會睇到咧，佢有好多好多嘅復購嘅內容啦，嘅 package 啦，個套餐啦，咁啊12週啦，或者係24週都有嘅。咁啊，根據自己嘅需要咧，就去買一個套餐，都係3個月咁一次過去做一個復購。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嚟講下嗰個註冊咯喎。註冊咧，首先咧你要喺呢個設置嗰度，設置嗰度咧，你首先要揀個編號，編號咧就係睇下你嘅左方就係話你嘅客服1就係你嘅左方啦。咁啊撳一撳入去，咁有2個箱揀嘅。咁如果你喺左邊咧，你首先一定要第一個賬戶咧先擺喺左邊。咁然後先可以擺喺右邊嘅。如果你個本身個右邊個客戶咧，咁佢第一個位咧先擺右邊，再擺左邊咁樣嘅。咁你一定保存啦。所以註冊咧一定你知道你個戶口咧擺喺左邊定擺喺右邊喎。好，咁如果我而家今次擺喺左邊，咁save 咗佢啦。咁佢咧就會再去註冊嗰度啦。去註冊嗰度咧，咁你就譬如講今日係我推薦咗啦，推薦咗一位朋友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揀個市場啦。如果係香港市場咧，咁你就揀香港。如果唔係咧，你就可以揀上邊好多好多個國家㗎喎，嚇，即係可以公司都可以郵寄過去噶啦，包括咗英國好多啦嚇。咁呢度咧，咁個類型咧，咁你確定咗落嚟咧，咁你就去下一頁啦。去下一頁咧，咁你就會揀個套餐。你今次同佢註冊嘅係咩套餐？我哋有4個套餐，呢度都顯示咗噶啦。咁啊，再下一步啦。咁你首先要揀呢個套餐先，俾個精英套餐。咁我哋就揀下一步啦。咁精英套餐咧，我哋呢度亦都有公司已經係已經揀好嘅一啲上邊嘅一啲1770分嘅一啲package 套餐啦，亦都可以我哋自己揀嘅。如果你自己揀咧，就一定都要達到1770咁先有一個精英套餐喎。咁譬如講我而家簡單啲，我揀咗第一個啦，咁啊第一個去咗啦之後咧，咁我哋就去下邊啦，去下邊就進下一步，咁啊都填翻你嘅名啦、姓啦、出生日期、身份證嚇，咁啊電話號碼、電子郵件。好啦，咁郵寄地址咧，咁如果香港就寄翻香港咯。咁如果假如係其他地方咧，你都可以選擇，即係個地址唔同嘅，咁啊可以寄去呢度。咁啊最後咧個用戶名啦，用戶名咧我哋咧就會俾一個名佢，俾一個名佢，譬如講係你嘅英文名啦嚇，咁大家都可以認到嘛。咁密碼咧，咁當然啦，我哋而家都係統一定咗個號碼先，咁之後你可以確認咗啦，確認咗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去下一步。好啦，輸晒你入邊啲資料咧，咁你哋就可以下一步啦。好啦，等你去話要向下
佢下一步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問你係咪放一區人，你話 OK 佢啦，OK，咁咧你就確認咗咯喎，哦，今次係買呢個套餐，當然咧你就會寫埋嗰個帳單地址都係以上地址啦，跟住剔埋呢兩個，咁就基本上咧就係你睇下嗰個 package 係咪你想需要嘅，咁啊睇下個付款咯，咁啊用信用卡，咁啊打翻資料，咁跟住落去，咁佢就最後咧就會完成噶啦，好簡單嘅。好啦，我而家咧就嚟介紹一下我哋嘅另外一個嘅 function 喎嚇，就係講緊咧就係公司一啲組織架構啊，咁你就喺上邊呢度咧，咁你會睇一個組織圖入邊咧，你有你個推薦圖啦、雙軌圖，咁你可以或者入去睇下啦，咁一睇到咧撳一撳雙軌，咁佢會睇到啊你呢個架構啦。咁呢當然咧就係你係藍簿嘅，咁我俾個藍簿啦，咁入去咧要會睇埋你嘅左邊積分、右邊積分，咁成個架構圖就出咗嚟啦嚇。咁你可以睇睇嗰個推薦圖啦，推薦圖咧就係你個推薦關係同個架構圖係唔同嘅嚇。咁譬如嗰個列表入邊咧，你要睇到你嘅網體下邊咧有幾多嘅人註冊喺你嘅網體下邊，係你嘅第幾代，佢都睇得清清楚楚嘅嚇。呢度出嚟咧就會睇到你嘅第幾層啦、第幾代啦，好多人已經註冊喺你個網體下邊啦。所以咧我短短幾個月咧都已經係入咗好多人入嚟啦嚇。你入咗單咧，你就會喺你呢個右下角嗰度咧，就會有一個模擬獎金會 show 俾你㗎。但係今個星期冇，咁所以就冇顯示啦。咁當佢結算咗之後咧，即係話佢到過星期一之後咧，咁佢咧就會喺嗰個財務嘅一個代結獎金嗰度。咁你撳一撳入去咧，手去結算一下，咁啊睇下有冇啲獎金出嚟喎。咁嗰度有少少啦嚇。咁啊 OK。代結獎金就準備發個獎金啦。OK， 2個星期之後咧，佢就會將個獎金就轉咗去獎金呢度，獎金呢度啊嚇。咁你又去結算一下佢啦。咁我而家有300幾蚊美金嚇，呢啲全部美金嚟嘅，出咗嚟啦。咁你出咗嚟之後咧，你就可以去兌換佢啦。咁兌換咧，你可以兌換到去錢包啦，或者係購物。購物即係攞嚟買嘢啦。咁如果錢包嗰度咧，即係話你咧就可以去提款去銀行嗰度得嘅。咁嗱，譬如講我首先我擺佢錢包度啦，我舉個例啦。今日咧，我就將嗰個錢包依度，我全部對晒去376.5，我全部變晒錢包度都 OK 嘅話，咁啊兌換一撳就去咗噶啦，去咗咁我睇到睇下個錢包嗰度咧，嗱，咁啊再睇翻我嗰個錢包電子錢包度咧，咁我又去結算一下，咁啊見到376.5啦，係咪？見到呢度啦，咁因為嗱呢個電子財務嘅電子錢包嘅結算啊嘛，咁 OK，咁喺呢度咧，再去兌換又可以去兌換喎嚇，兌換咧你就可以去翻去購買都得嘅，去翻去購買即係去翻去攞嚟買嘢啦。咁可以去翻買嘢，咁當然而家我唔需要住先。咁當然咧，你會見到呢度就可以提現啦。咁你可以呢度提現出嚟咧，亦都可以睇翻提現咧。你一定要輸入翻你自己啲銀行戶口啦。咁因為你之前咧，你一定要輸入咗銀行戶口先兌現得到啊。咁佢係要25蚊美金㗎，每一次兌現出銀行係要需要25蚊美金嘅。咁而家通常咧，我哋都係攞我哋嗰啲美金咧攞嚟入單啦。咁而家有啲朋友可能會問，咁點樣處理啊？又唔想俾嗰25蚊美金喎，咁就可以同你嗰個上部門啦，或者你個朋友咧去將佢嗰個你嘅出嚟嘅美金嘅獎金咧就去咗佢哋個戶口度，咁佢當然俾翻錢你啦。咁樣可以你將你嘅錢咧就係兌現出嚟，亦都唔需要交一個比較昂貴嘅手續費，因為而家都唔係好多嘛。當然多嘅時候咧，一定係通過呢個提現咁去到銀行噶啦。咁呢度就解釋咗點解有時話點解將啲錢要擺喺你嘅上部門啊？因為咧你俾公司其實都係要攞嚟入單嘅嚇。咁你俾上部門幫你入單咯，或者你自己入單都得嘅。咁啲錢都係喺翻啲賬戶度反映到晒出嚟嘅，有提現記錄啦，好多好清晰嘅。好啦，咁如果假如係你要將嗰個
錢攞嚟買貨時候，咁當然咧就會轉咗過嚟呢度購物啦，購物。咁購物當然亦都結算下，咁呢度咧因為我都用晒啦嗰啲，咁所以咧就嗱佢呢度亦都有好詳細嘅記錄，你係幾時兌換得出嚟，做啲咩嘢都好清楚嘅。咁比如講你個推薦人咧，你就推薦人要幫你入單啦，咁啊首先要將嗰啲美金咧就去咗個推薦人嗰個戶口先，咁佢咧就會喺佢呢個推薦人個戶口度扣，咁佢入呢張單去你係，比如講你係佢嘅你推薦人。要推薦你入嚟啦，咁一定要將個錢咧就擺喺推薦人個戶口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入單嘅程序所必須嘅。咁啊，如果唔係咧，就用嗰個 credit card 啦，用 credit card 俾錢。咁因為有啲 credit 嗱，而家 credit card 我見咧都係用8點幾嘅，因為嗰個信用卡嗰個匯率都比較高啲，8.0074啊，我都試過，咁所以係即係呢度係要印翻啲數出嚟咯。好啦，我而家嚟都嚟睇你講嗰個發票嘅問題啦。咁嗱，去發票嗰度啦，咁你會睇到咧，嗱，譬如講呢度，咁佢可以打印出嚟嘅，喺呢度打印出嚟嚇。咁我試一試啊。嗱，你見呢張發票咧，咁啊係一個 AKG 我嘅一個復購單啦。咁我會睇到咧，嗱，都有個手續費嘅話，手續費咧，個45蚊咧就等於佢呢個原價嘅10% 啦。咁因為內地咧都要交嗰個稅啊嘛，交13%。咁我哋香港咧，咁佢就唔係話交稅，用一個手續費咁樣用10% 嚟即係平均，即係同佢哋 match 翻啦，同佢哋對等翻啦。如果唔係咧，香港嗰個就會平好多啦。咁啊，公司都係收我哋香港都係10%，都算比較溫和噶啦。好啦，我而家要嚟講下咧，就有一個呢度有啲報告啦。咁呢個報告咧，最多睇到咧就係嗰個獎金嗰個佣金嘅摘要啦。出咗嚟呢個佣金嗰度咧，你會睇到每一個星期咧都有個佣金都幾多下。咁我俾個例啦，咁亦都可以將呢度瀏覽嗰度咧，去將呢個佣金嘅詳細資料會介紹一下。嗱，呢個佣金嘅摘要咧就全部出晒嚟啦。咁佢會睇到首先有個復購嘅獎勵啦。咁我第5層入邊有個人嘅復購咗，咁我攞到3蚊，3蚊乘以7咪即係成日哋講嘅21蚊啦嚇。咁呢度上邊咧可以將嗰個變成翻繁體字嘅。好啦，咁我將佢變成繁體之後咧，我再同大家解釋下啦。嗱，呢度有個重銷獎金啦，3蚊啦。咁亦都有個輔導獎金，輔導獎金即係等於我哋嘅係間推獎啦。我哋成日講個間推獎啦，呢度寫明話你因邊個朋友間推而得到嘅一個獎金喎嚇。咁嗱，有個推薦獎咁，我哋成日講嗰個數啦，係啦。咁直推獎啦，即係就推獎咧，直推獎啦。嗰個團體匹配獎咧，就等於我哋嘅人才獎啦嚇，人才獎有個借力獎咧，等於我哋嘅排隊獎、懶人獎啦，全部出晒嚟㗎嚇。仲有嗰個團隊組織佣金，亦都係等於我哋嘅一個對碰獎啦。咁佢嗰個係用嗰個1同2啊，每一個除以一個除以250，一個除以500。嗰個咧就如果要問咧，我再詳細解釋啦。好啦，我都要講講咧，呢度有個叫做業績報告嚇，你睇睇業績報告有啲咩睇喎？嗱，呢度一大堆數字啦，咁我會睇上週業績，分左區啦、1區、1、2區啦，咁一路咁樣睇，咁好詳盡嘅，好詳盡嘅都係啲佣金啦，咁我講俾你聽有啲咩佣金，非常非常詳細個嚇。嗱，我而家去到一個叫做獎勵級別晉升啦，好關鍵喎呢個嚇，因為我哋成日都話要級別啊嘛。咁佢又講明話而家係一個咩級別啦嚇，咁講即係嗱，佢有一個要1000分，即係話你如果要珍珠咧就要1000個QV 嚇，如果係藍寶石咧就係5000。咁其實咧同我哋講緊嘅話3單咧，你用5000除1770啊，大概3單到啦嚇。咁紅寶石咧就2萬，2萬你除以1770咧，同樣係睇到係大概係12單到。係啦，咁紅寶啦就綠寶啦，就係要5萬分嘅。係啦，鑽石咧就係10萬分嘅。咁皇冠咧就係要20萬分。嗱，呢度都講咗啦。
鑽石咧佢需要一區二區有一個紅寶喺血緣線紅寶下，咁如果係上皇冠咧，一區二區亦都要有一個綠寶。咁啊嗱，啲條件係寫晒出嚟嘅嚇，咁令到咧大家咧就可以去為咗嗰個級別咧去有個規劃咯，知道自己點樣去上嗰個級別啦。咁當然呢度咧亦都有一個獎金嘅週期咧，就講咪邊一個星期佢係從幾多時同到幾時，咁呢個好簡單噶啦。嗱，我呢度再想講講呢度有個設置嚇，設置咧我啱啱撳咗入去咧，有好多個人嘅資料、銀行資料、密碼安全啊。同埋地址嘅管理啊，咁啊都喺呢度去做一啲管理啦嚇，咁都好清晰嘅。咁如果你想話提現咧，就一定要喺呢度輸入咗銀行資料先嚇。咁 OK， 大致個系統咧就介紹到呢度，有咩問題再私底下再聯絡我啊，唔該晒。